係呢個靚妹係啊。佢哋有啲咁樣嘅疑問。我想問下，感冒嗰陣沖涼嘅話，會唔會傳染俾屋企人？因為我諗咧你要加個嗱都係高下嗱，第一就第一下都係高啦。第二咧就係不如你將佢嗰個屋企人變成個價字咧，即係屋企人㗎，係屋企人㗎，但係唔好長啊，唔好加屋企人㗎咁樣，屋企人㗎。我想問下，同埋咧你啲嗰啲逗號或者點點點嗰啲咧，唔使拖到咁長。係啦。我想問下感冒嗰陣沖涼嘅話，會唔會感染屋企人㗎？我想問下，感冒嗰陣沖涼嘅話，會唔會傳染屋企人㗎？係啦，咁樣 OK，exactly 呢嗰啲咁樣嘅疑問。我想問下，感冒嗰陣沖涼嘅話，會唔會傳染屋企人㗎？因為浴室係共用嘅地方，所以會叫我唔好沖涼。好啦，再嚟多次啊！嗱，屋企人嫁之後再接下。因為浴室係共用嘅地方 OK 嘅，所以會叫我唔好沖涼。之後會有少少笑嘅，你補埋嗰個笑聲。好，咁屋企人嫁之後接下。沖涼嘅話，會唔會傳染屋企人㗎？因為浴室係共用嘅地方，所以會叫我唔好沖涼啊！好好啊。對啊。我想問下，感冒嗰陣沖涼嘅話，會唔會傳染屋企人㗎？因為浴室係共用嘅地方，所以會叫我唔好沖涼啊！